嗱，各位朋友，我係 Billy 啊，今次同大家開呢個盒咧，其實唔係好耐嘅啫，2017年嘅一個復刻版嚟。但係如果講翻呢架車咧，原本咧1987年贏到世界冠軍嘅，咁所以咧有個 Masami 呢個樣喺度啊，其實係一架當時 Masami 廣坂正美揸住一架87年嘅貓咧，就贏到世界冠軍嘅復刻版，路人乙借出嚟嘅。即刻同大家開始啊！嗱，之前咧同大家講過咧，有條片關於廣坂正美嘅爸爸自己整架車俾佢參賽，當時1986年就贏到呢個世界嘅賽嘅選手權。咁跟住咧，佢就揸呢架Cat。1987年咧就贏到世界賽冠軍嘅，咁但係咧呢架咧就係復刻版啦嚇，當時就個車咧就似呢架車啊，咁呢架我而家手頭上呢架咧就2017年嘅復刻版嚟嘅，咁咧就XLS 咧其實咧就係一個長臂嘅一個版本嚟嘅，同埋長陣嘅版本嚟啊，我唔知有冇搞錯啦，應該咧就有少少分別，咁但係咧所以呢架車咧其實唔係真係好舊。2017年啊，咁但係1986年嘅嗰個版本咧，其實個原理同呢架車咧相當接近。咁但係我頭先睇過下嘅嚇，我就早過大家打開盒望過下裏面啲結構咧，我嘅體驗咧就係睇完呢架車，我好似覺得自己咧係未砌過遙控車咁，因為實在太多嘢咧係好嶄新同埋好新奇㗎。但係現在咧，就炒到咧5000幾蚊港幣啦嚇，咁我相信當時買咧一定唔使呢個價錢啦，而家已經升咗價。咁咧打開呢個盒之前咧，我就已經打開過睇咗成粒鐘。咁而家大家開下眼界啊！佢嘅嗰本說明書咧，我頭先就刨咗一陣。咁係啲印刷嚟嘅，嗱你望下咧，呢啲唔知係咪 print， 即係用 color printer print 出嚟嘅，雖然都 OK 嘅，有釘裝嘅，但係嗰個質素咧，同好多其他車咧就我覺得差咗啲啦。雖然係彩色嚇，但係裡面嘅資料咧就真係好特別嘅。咁呢位仁兄咧，路人乙咧應該有買到其他啲 hook up嘅東西嚟啊！唔知咧呢包咧係咪 hook up 嚟嘅，係碳板嘅。而我記得咧最原先嗰個1986年嗰個版本咧就係纖維板嚟啫，玻璃纖維板嚟啫，就唔係呢啲碳板。咁啲碳板都好得意喎，有啲斜紋嘅，就有別於一般嘅直橫紋啊嚇。但係哇好厚嘅，真係好厚，唔知有冇3mm厚啊？呢塊中間呢塊嚇。咁啊，價錢有冇講咧？冇講。咁我唔知道你有冇知道呢個牌子啦 ，Factory Works 啊，美國品牌嚟嘅喎，所以呢包嘢應該咧都唔係平嘅。仲有啲咩特別嘢咧嚇？嗱，佢最特別嘅咧就係3條皮帶嘅。咁我唔知道你有冇砌過一架車係3條皮帶，但係咧。嗰條皮帶咧又唔係中間即係唔係好似 Iris 咁楞住3樣嘢喎嚇，佢係後面2條皮帶，跟住中間條皮帶由頭到尾，好特別嘅設計嚟。咁呢度咧就有一包 upgrade， 佢話咧叫 Pro Transmission 嘅，咁聽講呢包嘢咧就有限滑嘅，咁但係我又拆唔到啦嚇，佢個特別嘅說明書喺裡面嘅。咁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我相信呢條片都講唔晒呢包嘢裏面有啲乜嘢同原本車有咩分別啦嚇。咁咧跟住嚟嘅嘢應該咧，咦點解有個桶咁得意嘅咧？呢個桶係咩嚟嘅咧 ？Competition All Terrain 打唔打得開咧？係得嘅。裡面好神奇嘅，有支筆。同埋有張證書，有張證書嘅 ，OK，
咁我唔攞出嚟啊，費整巢佢啊！即係證明呢架車咧都係限量啩嚇，定係有張 cert 啊，唔好搞佢啊！話唔定係俾人簽名用，有個桶咁得意嘅 OK。咁我唔知道你有冇即係知道有車係有咁樣嘅做法啦。除咗呢架 Cat XLS 之外咧，有冇其他車有啲咁嘅安排咧嚇？真係得意。好，咁呢度咧又有皮帶咧，呢個就原裝皮帶嚟嘅，有兩條短皮帶啊。咁你見到係 M2嘅皮帶，你有人提過我咧，呢架車都係 M2嘅，我就即係孤陋寡聞啦。因為咧我係未砌過 Cat 咁巴閉啦，當然一個86年，咁啊黑板亦都冇買。咁但係咧佢嗰啲皮帶咧，你睇下，雖然係兩 mm 即係 M2嘅，但係咧闊嘅。仲要3條，而家呢度見到2條咧就短嘅嚇，一陣間話唔定見到條長嘅。咁呢度包括啲乜咧？有泵把啦，仲有咧波箱嘅，有啲波箱位咧，呢個波箱係金屬嘅，似乎呢個位。OK，咁啊仲有好多珠叉，佢唔係有2個珠叉。呢架車好得意㗎嚇。最令我覺得神奇嘅咧，應該係呢一版。我會穿插嘅講下個構造啊。呢一度呢個大嘅減速齒，中間嗰啲珠咧就真係愛嚟做珠叉嘅。咁跟住咧嗰條橫軸咧就會推動2個呢啲 pulley。咁所以呢2個 pulley 咧係會有速度差嘅，原因就係因為咧用咗呢個珠叉咧最過嗰個pulley， 即係最左面嗰個 pulley 咧，扣住珠呢邊珠仔嘅右面。近呢個 pulley 咧，反而咧就扣住左面。咁所以咧，呢2個 pulley 咧係有速度差，呢2個細 pulley 有速度差，推動下面嗰個後牙叉一個後珠叉，後珠叉又係仲神奇啊！後珠叉咧有3個 pulley 嘅，咁所以咧，頭先我兩條皮帶拖喐呢兩邊左右咧，已經有速度差咧，就均勻地中翻去中間嗰個咧，就愛嚟推動嗰條最長嗰條皮帶去掕佢車頭，咁咧就會我相信有人除咗夾埋我之外咧，都會覺得呢個傳動系統咧有啲複雜，過度複雜。係咪真係需要咁咧？走出嚟會唔會好過其他簡單啲嘅傳動系統咧？咁呢個咧，我想玩過呢架車嘅人咧，俾多啲意見啊嚇。咁當然我第一樣嘢諗咧，就係啲皮帶嘅鬆緊咧，雖然可以透過車尾可以調節，但係會唔會嗰2條皮帶緊啲，而中間嗰條鬆啲咧？或者相反咧嚇，中間嗰條緊得滯，嗰2條皮帶又鬆得滯啦嚇。呢個係我見到呢架車唯一有個機會咧，就有個缺陷嘅。咁我想咧玩過呢架車嘅人咧，俾多啲意見啊呢方面。咁但係唔可以唔繼續睇下呢架車嘅，有好多人係未睇過呢啲車嘅，例如我啦嚇，我都係早你1-2個鐘頭睇嘅啫嚇。咁呢個咧就係嗰個車皮帶下面嗰個保護嚟嘅，上面嗰個保護嚟嘅，咁所以有好多 Lexan嘅物料嘅，下面又有保護，上面有保護。呢個咧就係上面嗰個保護嚟嘅，冚實嗰條皮帶。咁我唯有見到乜就拿起乜同大家講乜啦。呢個應該咧就係個摩打嘅最大嗰個減速齒嘅冚嚟嘅。咁咧應該咧呢度有個窿咧，如果你轉咗個窿，跟住冚翻個蓋落去咧，就係靠呢個位咧調校個珠叉。即係成架車嘅左右珠叉嘅實同埋鬆啊嚇，就唔係喺個車軸嗰度校啊，係一個摩打位嗰度校啊。咁呢包咧冇搞錯就係風翼啦嚇。咁當時嘅風翼同現在爛路車嘅風翼咧，其實真係相差唔大嘅，可能咧大細上有少少差異啦。似乎當時咧好似窄啲。OK。睇下係咪啦嚇，咁但係個下壓力都好厲害嘅。
咁大個膠嘅原嘢係咩嚟咧？呢個咧係塞喺個轆裡面嘅，佢咧就唔係用絲咗啊，佢咧個設計咧係 double wishbone 係似現在嘅有兩個波頭上下咁，但係咧佢嗰個轉向嗰個盒咧就咁大個，塞喺個轆鈴裡面。咁呢啲咧係車臂嚟啦嚇，呢個睇嚟係唔知係下臂定上臂啦，但係佢有好多個窿咧俾你選擇支撐嘅位置，但係照計你唔會喐得咁多嘅，揀啱咗一個應該都唔使喐到咁離譜啊嚇！最裡面嗰個真係好入。咁呢啲度見到咧有啲咧係嗰啲偏嚟嘅，即係穿住呢啲後臂下臂嘅偏嚟嘅，唔知係上臂定下臂啦呢個。佢上下臂咧都係膠嘅，咁就冇得用反亞太就去校 camber 嘅。咁睇下有冇第二啲辦法校 camber 啦，同埋校 caster 啦。咁裡面又收埋一啲 bearing 嘅。咁呢啲包裝咧比較新穎，我相信都係跟住一包就砌咗個步驟，跟住另一包。咁呢個譬如呢個 back C 咧，應該係第三大部分。即係次序上咧係第三個部分砌嘅嘢啦嚇，砌上下搖臂嗰啲嘢。咁咧啱啱好頭先講咗 back C 啦，而家就講 back D。咁見到個上臂啦，嗱個上臂短啲嘅，咁唔知係車頭定車尾啦。咁直接咧有個波頭仔喺呢度，好似拍入去匿埋嘅咁啊。咁跟住咧，會唔會甩咧嚇？如果你哋玩過呢個車而甩咗 A 臂嘅話，我知啊，呢個有一個懷疑嚟嘅啫嚇，唔知會唔會嘅，可能個質素好好都唔奇。跟住咧有油壓，啲油壓都好得意喎。咁但係嗰個油壓拍咧就唔係用窿仔嘅，用一個缺口嘅，仲要係一邊嘅。咁你就諗下啦，如果係一邊嘅缺口嘅話咧，應該缺口嗰邊咧就多啲油過。冇缺口嗰邊咧就係花嘅機會大啲啦。嗱，希望玩過呢架車又拆過油壓嚟睇嘅人咧嚇，即係可以指正下。咁佢好似有3粒 O-ring 嘅，即係架車嘅油壓咧下面嘅部分咧就唔係2粒。咁有2粒咧係負責封住啲油嘅啫，第3粒咧就係封住另一啲位咁，所以咧係設計上係比較複雜。咁但係呢支油壓咧立令嘅銀色嘅嚇，咁即係如果中意砌車嘅話，好似我咁咧，我而家都好即係手痕，好想睇下話，如果我砌嘅時候係會點咧嚇？好多嘢真係靠睇，但係明真係砌到咧，同個有個好大分別。我都冇乜次序可言啦，呢架車點包住我由上面講到下面咧？咁呢個就係個車殼啦，咁你望下車殼啦。佢有別於其他車殼咧，呢個玻璃咧係比較凸高嘅，咁咧但係咧佢係比較窄。咁點解可以咁窄嘅咧嚇？係咪嚿電唔係打橫擠咧？唔知道，陣間睇一睇下。咁有啲人中意呢個 cat 咧，我估計就係佢個車殼咧係比較 slim 啲嘅，修長啲。咁咧唔好意思，而家就走去先至講 back A。back A 咧就係第一個部分，一定係整豬叉啦，尾豬叉又有即係尾又有豬叉喎。跟住咧個大瓦大減速齒中間又有豬叉。嗱，主要嘅總言之夾埋2個豬叉咧，佢先至可以都教得好啊，架車先至可以行到。如果唔係會跣嘅。咁我想玩過砌過呢架車嘅人咧，即係指正下啦嚇，佢好多位咧有豬仔嘅。咁咧就但係而家摸到啲物料都幾好嘅。咁亦都咧係啲 bearing 係齊晒嘅。但我唔知道嗰陣時86年嗰個 version 係咪係咁啦。但係2017年呢個 version 咧應該都係好成熟，亦都唔會整蠱你嘅應該嚇。好嗱，睇到咧2017年嘅胎咧，嗱我相信呢位仁兄都已經保養得好好。咁但係啲人點解會成日講話，即係我成日批評嗰啲胎係點嘅話咧？嗱，呢啲物料就證實咗嗱，1970幾年嘅可以到而家都咁黑，
呢個2017年咧已經變白。咁用咩解釋呢？我相信咧路人乙咧係好錫佢啲車嘅，喺陰暗嘅位置啦，有冷氣啦，包住啦，都咁樣啊。咁但係裡面咧有煙術擠埋㗎啦，咁嗰個柔軟度咧仲喺度。咁車頭胎都白晒，4條胎，大家都見到咧係有啲變質。咁但係可能一行到又會冇事嘅嚇。咁我諗俾大家睇下兩個拎啦，車頭同車尾拎應該已經足夠知道4個係嚟點嘅啦。都係碟拎嚟嘅。咁裡面嗰個扣位咧，即係嗰個固定位咧就係獨特嘅，啱啱插入去，即係四個突出嚟嘅位置，就啱啱同另外4個突出嚟位置咧就相配合。咁所以你話要換拎咧，一定要買翻 Schumacher 嘅拎啊嚇。但係出面咧就好靚，好似嗰陣時咧有一個版本咧就係銀色嘅，全銀色嘅。而家見到呢個版本咧全黑色嘅。咁如果係我講嘅嘢有咩唔妥咧，就指正下啦嚇。定係金色咧？唔記得咗。總之係一種電鍍，唔係金就銀嘅。之前嗰個有個版本。好嗱，呢泡咧證明原汁原味啊！呢個係2017年嘅復刻版咧，想跟翻1987年嗰個版本，俾翻 fiberglass 你。咁呢塊 fiberglass 咧，如果講個厚度咧，仲薄過頭先嗰塊碳板，即係話頭先嗰塊改版咧，嗰塊 option 嘅fiberglass 嘅厚度咧係加厚咗。而家呢塊咧先係原裝。咁但係我都覺得都有翻咁上下硬度嘅，因為個厚度都唔係好差。咁但係 fiberglass 就係軟過碳板㗎啦，大家要知道啦，亦都重過碳板嘅。咁呢包比較收埋嘅嘢咧，包括啲乜咧？我頭先見到轉向 ，OK， 有一個 KP 嗰類嘅轉向匿咗喺呢度，一個一體成型，裡面有彈弓嘅Servo Saver， 1986年。87年仲係用緊有 Servo Saver 嘅嘢嘅嚇，咁咧就仲有波頭，我見到嚇，喺啲波頭都幾大個，唔知幾多 mm 咧，中間啲波子。咁啊嗱，呢啲波子見到啦嚇，呢啲波頭，咁我諗有5mm嘅，跟住下面有啲膠料，啲膠料唔知係咪我嚟扣住個 Servo 啲 Servo mount 嚟嘅咧？跟住好多嘢咧，因為有膠紙係遮住晒，咁又唔係好清楚啦。有好多螺絲，咁呢包似乎係 option 嚟嘅。佢話咧係 Alloy Rear Trans Housing Inner Cat XLS， 咁咧應該係車尾嘅一個波箱部分嚟嘅，咁啊用 Alloy 製造嘅，唔通佢原本嗰個係用膠做？呢個真係唔知道，或者用普通嘅鋁，咁呢個用合金啊，咁呢個一定係 option 嚟。睇嚟而家買翻價錢都唔少嘅嚇。咁價錢係一回事咧，有冇貨更加係一回事啊，更加係好考究。咁而家佢送咗好多呢包嘢咧，就送咗好多油壓油啦，同埋睇嚟咧有400度油壓油、505度油壓油，咁得意嘅。最後咧就見到呢個部分啦，呢個部分咧就係個底兜嚟嘅。咁呢個底兜，呢個底兜咧就有個皮帶槽嘅。嗱，次序上我應該早啲俾大家見到呢個車盒底啊，頭先唔記得咗俾大家睇下車盒底咧，真係做錯咗。咁但係而家望到咧，嗱，車盒底咧就會有呢個部分見到，咁呢個部分咧係有啲 option parts 嚟嘅。佢話有個 Pro Transmission Upgrade Set， 咁呢個咧應該咧就係可以較微滑嘅，即係有個 slipper clutch 嘅。咁但係咧呢個 slipper clutch 咧會唔會配合翻嗰個 G 叉咧，我就唔知道啦。咁應該咧呢個部分一定貴好多。咁而家你就算係望到呢個新嘅部分咧，你都約摸見到咧舊嗰個部分嘅轉動系統係點嘅嚇，3條皮帶，呢左邊右面2條咧就
就係比較短嘅，而中間嗰條咧就係專係愛嚟推動前面嘅。個設計者係叫舒密加，應該就係德國人嚟嘅，但係呢間公司咧就應該係英國公司啊。咁你見到嗰個説明書咧嘅顏色咧，都係用一個德國嘅國旗嘅顏色，架車都係啦嚟設計。咁啊開頭咧有好多叫你準備好嘅物件啦嚇，大部分係相片嚟嘅。跟住咧就整底板先，咁跟住咧就整一啲啤領嘅托啦嚇，包括咧尾嗰個啤領托咧就係可以調校鬆緊嘅。咁但係嗰個摩打嗰個大餅齒，即係大減速齒嗰條軸嗰個位咧就冇得校位置嘅，準確係一個位置嚟嘅。咁跟住咧最特別嘅咧就係兩個推動雙皮帶嘅嗰兩個帶頂中間咧係有珠仔嘅，因為咧佢哋都有速度差嘅，咁中間要首先有3mm珠，有6粒。咁呢3mm珠咧，如果隔呢度線嘅話咧，都係一個問題嚟嘅，又要令到佢唔線嘅。原因就係因為咧，佢配合最出嘅呢9粒珠一齊做一個叉動嘅動作嘅嚇，非常得意嘅。咁總共咧就即係話咧6加9嘅15粒珠，呢15粒珠咧就令到架車咧就推動到又唔會線嘅嚇。咁所以咧其實係好啲嘅，因為佢有15粒珠咧嘅平面咧去做呢個叉動動作，咁啊應該難線啲嘅。咁啊依架車咧就係得根據當時嘅設計又冇嗰個微滑嘅，咁所以咧如果你較鬆啲咧就係啲珠仔負責微滑啦嚇。咁嗰個尾嘅叉速咧都係一個珠叉嚟。有8粒珠仔啊，咁啊，所以你話佢好多珠仔，成車都係珠叉嘅。咁頭先有2個位要加珠啦，而家第3個位加珠啦嚇。咁啊砌出嚟咧，嗰個尾珠叉咧咁鬼多嘢嘅，有3個帶頂嘅嚇。中間嗰個咧就係我嚟推動車頭，而側跟嗰2個咧就係避個摩打推動嘅。咁咧佢亦都有個比較論盡嘅做法咧，就係佢用曲軸咧，佢用曲軸嘅設計嘅，唔係用慢向嘅。咁啊，中間咧係可以伸長縮短嘅，所以分開2節嘅。而家佢而家砌啲節咧就楞住個珠叉嘅。咁成個珠叉砌出嚟咧咁鬼長嘅，OK 就唔係話2個狗骨杯咁咯。咁簡單啊！成個珠叉砌出嚟咁樣啦嚇，咁跟住就係鑲實佢啦，校好啲皮帶鬆緊咯。好，呢版咧就教你整前面嗰個珠叉，前面嘅珠叉比較似我哋而家今天嘅珠叉，無論係爛路定係平路，但係即係今天冇咗珠叉啦嚇，全部瓦叉啦嚇，咁就有啲特別，又係2支曲軸咧係楞住嘅，咁咧砌出嚟咧，成個頭嘅珠叉咧係咁嘅樣嘅嚇，好鬼長啊！咁整好個珠叉擠入去之後咧，整埋個泵把。咁呢個情況已經要叫你校個皮帶鬆緊啦嚇。好，其中一個疑難咧解決咗啦，原來車頭咧係可以校嗰條最長嗰條皮帶鬆緊嘅，就係靠擰鬆啲螺絲，跟住褪前。跟住擰翻實佢啊，褪前褪後去決定嗰條大皮帶嘅長皮帶嘅鬆緊。咁個尾波箱咧有好多支撐嘅物件嘅，咁我都覺得呢啲構造咧係比較複雜同埋多部件。咁唔知因為咁咧會唔會令架車係貴啲啦嚇？一個疑難我都解決咗啦，原來係可以調校嗰個cam 把嘅。就係靠攝啲嘢喺呢一度咧，決定嗰條下臂咧出啲定入啲嘅嚇。咁嗰陣時，咁但係你會見到咧螺絲嘅數目係多啲嘅嚇，淨係上面個上臂要靠2粒螺絲，一
個 spacer 先至再加一嚿嘢啊，先至可以駁到個上搖臂。嗱，呢個部分咧就係教你用3個 O-ring 去箍住個車頭嗰個擔嘅，咁啊令到咧，如果萬一有啲咩撞擊嘅話，車頭嗰個擔咧就會卸咗啲力嘅嚇。佢用 O-ring 去卸力，咁呢個咧田宮嘅 Avanti 咧都好似有類似嘅設計，佢用膠喉。Wonderdog Fighter 都好似有類似設計嘅嚇，即係我哋萬一車頭落得唔好啊，或者撞到其他車啊咁咧，係可以有啲卸力，令到架車冇咁容易爛。咁咧車頭嘅下臂咧係有 O-ring 嘅，即係軟身啲嘅 O-ring 咧就愛嚟調節個下臂嘅前後嘅。咁你可能咧即係用唔同嘅 O-ring 啦，就校到前後啩。咁但係而家佢暫時啊前後一粒。跟住咧，將呢個嘢擰上去咧，你都可以攝下嘢，令到佢有啲出入嘅。咁但係嗰陣時，似乎啲車就未必會咁做啦。咁咧冇撕咗嘅，因為一用兩粒波頭咁，但係佢嗰兩粒波頭咧係咁樣擠，喺一個好大嘅圓形嘅物體裡面嘅。呢個圓形嘅物體其實就係一個 bearing hub 嚟，但係個形狀設計係好相當獨特。有啲似碟剎嘅，但係其實佢冇碟剎作用啦嚇。咁呢啲 bearing hub 咧，同埋個前臂咧就要整好咗啦。咁亦都有咧曲軸嘅另一個部分要整好咗啦。咁樣就插入去架車度再整埋去。咁你話嗰個設計複唔複雜？嗱，佢個油壓頭先我講嘅3個 O-ring 咧，分別就係呢個啦、呢個同埋呢個。呢兩個咧就係愛嚟防止嗰啲油壓芯出入嘅時候漏油咁，仲有呢兩個咧多咗，我嚟令到呢個部分唔會漏油咁。咁個設計有啲複雜咗嘅嚇。咁但係佢係一個有肺嘅油壓筒嚟嘅嚇。咁咧根據説明書咧，就車尾用550度油，車頭用400度油嘅嚇。跟住教你砌嗰個3分角式嘅轉向啦，呢個轉向咧就冇啤領，所以有佢唔好處啊。嗰陣時又唔興有啤領嘅轉向。嗱，不過咧佢由於係波頭設計嘅避震咧，所以咧佢係仲有支橫硬，佢可以校到 toe in 嘅。個尾 toe in 咧就唔係校攝嗰啲下臂嗰個位啦。就係教你咧用一條推杆有反牙嘅嚟調校 toe in。咁啊車頭當然有推杆可以控制到個左右嘅 toe in 啦嚇。咁咧亦都有兩支撐咧去駁住嗰個 anti-roll bar 啦。咁呢兩支撐咧又有反牙嘅，咁所以可以調校得好好。底板同埋二樓板咧係有一啲接駁嘅嚟做支撐。咩嗱？呢度咧就教你整嗰個微滑裝置啦，即係新嘅部件嚟嘅。嗰陣時1987年係冇嘅，咁但係咧呢個真係差唔多係爛路車必備嘅。而家要有微滑裝置，咁啊用咗呢個微滑裝置咧就唔可以喺呢度保留一個珠叉啦，就必須要靠晒尾嗰個珠叉啦。咁原來個尾嘅 anti-roll bar 咧都係 option 嚟嘅，因為可能嗰陣時87年咧就冇尾嘅 roll bar，咁如果你想加尾 roll bar 咧，你就變咗係買一個新嘅部件落去咯。咁啊，仲有貼紙，皺紋嘅貼紙愛嚟遮玻璃嘅，貼紙都有2張。嗱，喺度多謝路人乙同埋所有借過車俾我開盒嘅人啊！如果你又有其他車輛係可以借我開盒嘅話咧，快啲留個聯絡啊！路人乙有機會出讓嘅，所以如果你係有興趣嘅話，都留個聯絡。喜歡呢啲片嘅話咧 ，like、share 同埋免費訂閱啦。選擇播放清單咧，你可以睇到舊模型或者睇到我嘅新模型啊！再同大家見面，拜拜。